比賽咧係63公斤級嘅賽事嚟㗎，咁啊拳手都比較進取。嗱啱啱咧台裁咧就提醒翻拳手就唔好出界啦。大家見到拳手咧做防守都做得唔錯，係咪？我哋咧喺訓練嘅時候咧，除咗訓練拳手攻擊之外咧，亦都會教佢點樣去做一啲防禦嘅工作啦，啲防禦嘅技巧喎。所以呢一個運動咧，係的確係都幾適合我哋普羅大眾一齊去參與㗎。大家可以俾啲鼓勵啊嘛，鼓勵台上哇幾招唔錯，所以大家可以俾啲掌聲啦，支持台上拳手啊，仲有10秒。比賽結束。